最近網上面見到一啲卡爆嘅聲稱就一定會收到 SR 或以上嘅卡嘅，咁我哋就心血來潮就買一包翻嚟試下，睇下咪抽到呢啲卡。佢仲話咧，如果你拍片咧全程錄晒佢咧，抽到唔係呢啲卡咧，佢就會全數退翻款嘅。咁我哋心都過嚟啦，咁我包裝都完整嘅。咁我拆開睇下入邊有啲咩。咁咪有啲 pop 紙包住個卡包啊！好冇包裝先，都正正實實都冇乜特別。唔知俾人做部手腳啊！好，再望喺入邊先啊，都冇乜特別。我哋而家學啦，會唔會真係中到咧？好，開始。好，what the fuck？仲唔知鋪設啊？